我記得咧上一次咧同我呢位嘉賓咧去傾完咧就係一啲嘅你哋嘅課程啦，咁跟住我就喺你哋嗰個 ABC 超人家長親子網裏邊不去睇啦，咁跟住我見到咧好多小朋友，好多小朋友咧如果可以上堂上得咁，我係啊，除咗成果之外，我睇到佢哋嗰種嘅快樂啊，嗰種嘅開心喎，即係尤其是你入邊見到嘅時候咧，你係覺得佢哋哇好開心笑啊咁樣咧，我覺得呢個係好多家長其實夢寐以求，就係啲小朋友點樣可以即係咁開心，佢哋咁主動嘅咧咁樣。當然啦，就請教下呢位嘉賓就係嚟自 ABC Pathways 嘅負責人就巴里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佢哋好可愛啊真係。係我咧，其實最開心分享嘅咧就係我哋最近拍咗兩條片都係而家我哋嘅學生已經讀緊中三、中四、中五，佢哋大家一齊講翻佢哋讀咗咁多年嘅經歷，佢哋嘅成果啦，佢哋有幾開心啦。咁呢一個係我覺得係反而真係我哋嘅成績表咯。呢啲無形成績表係我哋影響咗一班小朋友，佢對語文嘅興趣啦，佢對讀書嘅快樂啦，我睇到佢哋嘅經歷同一般小朋友好唔同。因為當佢一個英文掌握到，因為佢哋個個都讀緊唔同名校或者國際校，佢好尖子嚟㗎。咁而佢哋再分享翻佢哋過去，佢仲會感謝翻爹哋媽咪係幫佢安排同埋報讀。即係懂得感恩啊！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好堅持做咗咁耐，一個好好嘅分，即係令到我哋覺得有意義同埋值得啊！係個回報嚟嘅，係可能咧有啲嘅朋友仔咧就會覺得啊，你梗係話係好噶啦，咁以你嘅身份梗係話好噶啦，咁我反而好想真係去講一講就係譬如我小朋友都讀咗好多年，有啲人就話其實你唔使讀啦，不如你真係揾一個針對你而家4年班嘅一個英文嘅課程去讀啦，咁啊，即係啲 tenses 係點樣啊，咁啊，跟住但係我見到我嘅小朋友佢睇英文嘅，佢連日文卡通片嘅動漫佢都係用英文去聽啦，咁跟住佢聽得明啦，咁然後佢見到外國人，佢唔似我細個嘅時候，好驚，我唔想舉手攞嘢食，即係嗌 menu 啦，我細個係唔敢嘅咁樣，即係過關我又好緊張啦，但我見到我小朋友佢唔怕啦，然後佢同啲朋友仔佢係用英文去溝通啦，有陣時咁，因為佢哋有啲同學仔中用英文啦，咁樣即係波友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哇，其實有陣時呢啲，喂，講真，我自己身邊都冇咁多外國人，冇咁多英文嘅環境，但係佢可以有個信心。最緊要係佢有信心去講，跟住佢喺個過程入邊，佢溫書，因為我係英文學校，跟住佢冇咁吃力，佢好輕易地可能可以拼到個字，佢會好記得個字。我覺得呢啲係慢慢一個叫累積嘅成果嚟。你講得好好啊！我下次咧應該要揾你做翻我哋嘅拍攝翻去講翻你個小朋友嘅成長個經歷啊！嗱，你個朋友頭先建議話，其實點解你唔揾翻個1對1學4年咁？嗱，嗰啲其實係叫補習或者針對分數嘅嘢，呢個已經唔係教育真正嘅意義嚟嘅。因為佢想睇到佢係紙上嗰個分數，係咪滿足到家長？但係我哋咧係要應用到你日常生活上喺讀書所有嘅層面上，你係駕馭得到。係嗱，兩樣嘢要求嚟嘅。係啦。我好直接同你講，嗱，麗，如果我同你講，聽日我會同你嘅小朋友去默呢一版，我當啦一篇成版超過200幾300字，喂，200字100字啦，呢篇嘢你會做乜？係咪就係叫背咯，跟住係咁串熟啲字咯。係啦，咁你喺呢個過程中，喺呢一個禮拜內好，呢一日到，你哋會發生咩事？我肯定我小朋友一定不斷喊，每日都喊。跟住就會同我講，點解我要咁樣背法，咁樣默法？係啦。咁啊，你又會有情緒啦，搞咗已經陪你啊，花埋啲時間同你一齊，你仲要咁樣同我發我脾氣？係啊，係咪？你已經好了解我你。唔係，一般家長都係咁嘅，係個個都係咁嘅。好啦。咁跟住大家好努力啦，喂，搞掂啦，瞓得啦，喂，讀晒啦，咁好啦，第二日出嚟嘅成績表，哇，100分，開唔開心？梗係開心啦，努力嘅成果嚟噶嘛。OK，好，咁我又想問你一樣嘢啦，努力得到個結果咯，咁我想問
你估一個禮拜後或者一個月後，你呢篇嘢你記得幾多？佢肯定唔記得，唔記得幾多？我覺得佢大部分都唔記得，因為我劈低咗啦嘛。Exactly，我就成日話唔好再玩呢個遊戲啦。係你6年嘅小學、6年嘅中學、10幾年，大家喺度不斷係咁揾機會破壞關係。不斷係咁揾機會玩呢個遊戲，為咗個分數，為咗分數，其實個分數係冇意思，根本唔係等於你識。係啊，你搞乜啫喺度？係，但我哋追求嗰一刻嗰個 Sam 嗰個學期嘅分數咯。點解咧？因為嗰個可以俾你睇到我做咗嘢啊嘛。嗱個分數就好似咁，我話俾你聽，而家有冇 WiFi 啊？你話哦，其實呢個世界 WiFi 咩嚟㗎？咁你係唔會感覺到有 WiFi 嘅，直至到嗱我呢個手機嘅信號有5格、1格弱強弱，你係先知道有個 WiFi。我嘅意思帶出嘅就係，當你要睇到嘅嘢係要憑一個分數或者一啲指示先睇得到，原來我有或者擁有嘅嘢，你先獲得呢個滿足感，就個唔夠長遠咯。其實如果我同你冇咁多嘅呢啲嘅練習過程，而反而我嗰個小朋友透過玩、透過學、透過慢慢你睇唔到個分數啊嘛，我冇俾成績你啊嘛，但係到有一日學你話齋，無論去出國去踢波又好，生活所有嘅點子好，喺功課嗰度完全表露無遺可以進行得到，而冇透過你咁多年不停破壞關係嚟啊，而即係佢記憶啊，你諗翻佢童年嘅記憶，就係日日你哋恐怖嘅樣。係點解要咁樣啫？為咗嗰張紙上面嗰個分數，就係為咗睇 WiFi 嗰幾條線。哦，有 WiFi，係咪？其實冇意思嘅，即係大家要諗清楚，其實 what do you want？ 你想得到啲咩？淨係嗰個分數，淨係你真係小朋友將來係真係識啊。同埋我覺得咧，嗰個嘅滿足感咧，而家我嘅滿足感係我見到我小朋友。去一啲嘅啱啱所講餐廳又好啊，或者係酒店啊，佢會唔介意、唔驚地即係主動用英文去，通常都係我擁佢嘅，同埋我老公擁佢。喂，你去用英文去問人哋攞啲咩啊？咁樣佢係唔驚，好主動，識講晒。話俾你聽，你4年級啫，佢去到中1，佢直情會開始話：媽咪，你行埋一邊等我哋。我經歷過晒，差唔多而家差唔多啊，真係噶。你行埋一邊啦，我先問啦。跟住佢會覺得你唔好講啦，please 你唔好講啦，係啦，等我嚟啦咁，等我唔好搞啊咁啊。係啊，好開心噶。其實遇到呢個情景嗰陣時，佢有佢照顧翻我哋啊。係，同埋我覺得呢個滿足感係，其實都係英文帶嚟，即係學英文帶嚟滿足感。不過一個可能係一個分數上紙上面，而我睇到嘅滿足感係一個生活上面嘅滿足感咁。咁所以關係嘅成績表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點解1連2集，我哋上次有講，可能喺暑假裏邊，大家如果都仲未諗嘅話，同埋我以前冇學 phonics，即係冇學呢一個即係拼音嘅時候，大家係咪都可以考慮下小朋友可以喺呢啲嘅時間一路玩住，一路學翻拼音，學翻英文呢樣嘢咧？因為其實佢哋都係講真，佢哋都係玩嘅啫咁樣。有好多家長咧都會覺得，我個小朋友大個咗啦，我都遲咗啦，佢哋今日書都唔得啦，而家拼音都唔得啦，都唔知點算啊咁。其實我哋過往咧有好多年前係搞過一個5年級以上嘅拼音課程，俾一班好想一定要去自己好想再進步翻串字呢一 part 嘅。咁我哋搞過幾次之後咧，係好成功。呢班小朋友係短短3個星期、6個星期，佢哋翻到學校係掌握晒啲功力㗎，因為佢大個咗學嘅速度係比一般人快。即係如果幼稚園 K1 開始學要學4年，但係佢哋咁大個學咧，可能係要半年到或者幾個星期就掌握晒啲音嘅。點解可以咁快同大人一樣嘅處理咧？因為佢哋已經認識咗大量嘅生字，佢哋明白咗好多嘢。咁我哋只係教翻佢啲技巧，咁就兩個世界。但係頭先我講咗個好重要嘅重點，就係佢願意。因為咧係到嗰陣時，佢哋唔識串字，已經抗拒咗英文嗰陣時，大部分都係不願意再學翻拼音。好啦，咁我哋見到呢個情景咧，我哋就諗下，不如我哋可以再幫助多啲人，包括埋家長。我都係一路透過呢個教緊學生拼音課程嗰陣時，我就喺隔籬學，掌握咗我自己講英文發音嘅功力。雖然都未練得好啊，但係我明白咗好多個分別。OK， 咁大人。如果你係一個成人社會又好，或者你想喺你嘅工作上有改變，呢個網上拼音課程對你有好大幫助。如果你係父母，
亦都可以幫你了解你嘅小朋友學緊我哋呢個 Read for Fun 網上拼音課程。sorry， 一個家長嘅網上拼音課程，你又可以透過呢個課程了解你小朋友發音準唔準啦。原來拼音其實又係幾複雜啦，或者係幾簡單啦。點解有啲小朋友串一個 kite 字，KITE，咁而學咗3年都串唔到呢個字咧？乜嘢原因？我哋會教晒你，你屋企可以自己練習啦，有埋嗰啲 worksheet 可以 download 啦，亦都可以同個小朋友去玩啦。咁小朋友有學我哋嘅 ABC 嘅暑期拼音快車，你有你學嘅網上，跟住喺屋企大家一齊當親子玩遊戲咁樣練習，咁啊其實係好開心。我以前就係 exactly 咁樣同我個女每一個暑假都係咁樣玩嘅。哦，你以前都係咁樣玩嘅？係啊，因為我學咗拼音嗰陣時，我同一時間學，我學咗拼音嗰陣時，我就喺屋企自己拼一啲字咯，譬如我用一個讀一個字，g r e g r e 我唔知個咪出咗個聲出去清唔清楚？好清楚。我個小朋友咧就會一聽 green， 我會讀 g e 咁樣，我識拆音啦嘛，我學識咗。你識拆音啊？係啊。嚇，咁跟住 I can see the sky， 咁咁啊，佢哋就會講 sky。我都諗緊係咪 sky 㗎？係啊，唔敢講啊嘛。咁啊即係有時show me your 唔識喎。hand。哦。咁佢哋就會喐下隻手啊。哦。Where's your hair？ 跟住佢就話 hair， 咁啊玩你頭髮。咁我學識咗咧，其實一路坐緊車，一路沖緊涼，喺屋企點樣同佢玩？你就調翻轉個仔教我啦。test 你係啦。咁佢就其實練緊嘅。係啦。嗱頭先咧，即係如果大家睇嗰片又好啦，聽又好啦。都睇到黎利，你好迷茫係咪？我再講啦，因為黎利係冇學過呢個拼音噶嘛，咁所以啱啱咧就係巴里所講嘅時候，其實咁即係講緊啲咩咧？有啲撞到啦，有啲估到啦咁。但係咧，我想知小朋友係咪就好似學你啱啱嗰啲唔同嘅一個叫音，然後就拼到嗰個字出嚟？係啦，佢聽到咪拼到咯，或者睇到就拼到咯。咁但係如果佢聽得到，其實佢就串得到噶啦嘛。哦，譬如我哋喺出街飲茶嗰陣時，我哋講秘密啊。喂，老公今日使唔使俾 tips？ 係啦，咁人哋又唔知你講乜喎，咁我哋好似講緊星球話咁樣喎。OK，所以當小朋友咁樣學嘅時候，嗱，我啱啱喺度幻想，即係如果巴里係我個小朋友，係啦，跟住佢咁樣同我講嘅時候。其實我就真係好似純粹估啦咁，但係如果我作為一個父母，其實我可能我都掌握到啲啲，我起碼我都知原來大概係講緊啲咩啊，大概咩音啊咩字啊咁啊，咁其實可能我都真係同個小朋友嗰個互動又多啲，同埋我可以學習，我知佢學㗎，我覺得重要係我知佢學緊咩咯。會唔會其實呢個你哋都係，因為我都知嗱，我覺得最大嘅挑戰唔係父母知佢學乜啊，父母好多時咧。我成日都講無微不至地阻礙佢哋嘅學習。原因係咩咧？因為其實整個拼音課程咧，我哋咪分咗4級嘅。係。譬如有一啲字，cake 蛋糕，CAKE cake。咁一個咁簡單嘅字，邊一個小朋友唔識啊？係。但係其實呢一個我哋叫 CAKE A split E 呢一度咧，係第3年先學嘅。哦，係㗎，咁難㗎原來。係啊。因為如果你單音讀咧，係 k 係咪 C 係讀 A 係讀 K 係讀，我把聲沙咗啊！大家可能我讀唔係我本身啲排講得太多嘢。OK， 咁你應該係讀 k 嘅。咁如果小朋友讀呢個 k 嘅字俾你咧，你就話你作死，我讀咗2年，俾咗咁多錢，你而家就同我讀緊呢個字，明唔明個 K 字？咁但係其實呢個 situation 呢個情況係已經去到 level 3，我哋先學 A split E，中間係隔咗個音嘅。咁 A split E 係讀一個 A 嘅長音，咁你會讀 A cake。嗱，我哋讀 cake 嘅，其實係錯 A 音嘅 cake。我真係唔識喎，原來呢個係讀 cake，一路都係讀錯㗎。係啊，我哋一路都係讀 cake 㗎嘛。係我讀 cake 㗎嘛，咪串錯咯。你讀 cake 就串錯，所以啲小朋友。咪話我翻到學校
串唔串錯個字，因為個老師讀錯咗咯。我聽住嚟讀串噶嘛，你讀個 kick 字噶嘛，你讀 kick 讀個 kick 咯。哦，係係咪啊？跟住你又話佢，你唔睇前文後理嘅咩？係咪？哦，OK。咁但係要讀嘅 A split E，A 係一個長音 cake。所以小朋友喺個4年裏邊就 suppose 正常嚟講就學晒個拼音嘅，可以學晒所有音，去到最嬲尾就係頭先你講，我唔記得上集定今集講，就係你讀純 TION 嗰啲咧，貼課上時候 ITIV 添啊，係啦，即係好多字，呢啲你已經掌握晒大部分嘅拼音技巧，去到最嬲尾呢啲字咧，譬如 capture 個 sure，SURE，咁呢啲咧。有好多嘅尾音，全部一堆堆咁一教佢就已經加埋前面嗰啲一紮幾長嘅字都拼晒出嚟。哦，OK，咁係啦，咁呢一個係好容易掌握同埋好精彩。如果個父母明白咗個速度，就唔會阻礙小朋友學習。點為之阻礙咧？因為佢覺得你2個年都學唔到呢個讀個 K 字、或者個 kite 字啦，OK，KITE 啦，咁你真係冇用啦。我就即刻轉人，或者揾個1對1教你。其實佢下一步就已經入水能游，出水能咪入水能游，出水能跳啱。佢已經掌握晒功力，你無端端停咗佢，我哋真係好可惜，真係嘥咗個小朋友。因為佢累積緊噶嘛，已經滾傳緊嘅呢啲知識。你去到第3級，你會睇到佢成版讀。去到第4級嗰陣時，已經天馬行空，你乜嘢新聞、乜嘢報紙、乜嘢都睇到。我就係話咧，其實咧拼音咧對小朋友嚟講咧，即係我咁樣諗，即係我呢個角度就係，其實都俾佢哋當佢哋大個嘅時候，可能讀一啲字，一定係會有啲唔識噶啦。其實佢哋就好輕易地可以講到呢個字啦，同埋個重要就係有陣時串字嘅時候咧，就幫到佢哋，即係幫到好多。係咪係冇難度啊？佢哋同埋咧西方，譬如我哋國際學校嗰啲，我見到好多國際學校個教育同香港教育好唔同。佢哋係完全接受，就算你3、4年級中間你串呢個字嘅過程中係串錯咗，係冇問題嘅。因為你係會亂噶嘛，你係個亂嘅意思。譬如話我讀green 咁頭先話 GREE 咁，其實同音字都有好多嘅，係咪 EA 都可以讀 E 嘅？咁係啦，同音字好多嘅。咁所以你舉例中文都係啦。我問你點樣寫個藍字啊？藍字可以有藍色嘅藍，可以男女嘅男嘅。仲有咧？籃球嘅籃咯。仲有咧？仲有。嗱，你就咁諗都有3個。如果你打落電腦個藍字發音咧，佢可以有超過10幾個。即使中文字同音嘅都有咁多嘅寫法。英文其實好少，最多都係4個5個嘅啫。OK。咁所以如果我串個 green 就 GREEN，但係個小朋友串咗 GREAN，咁個老師覺得你嘅音係揀啱咗嘅，只不過個串嗰度係爭少少，咪圈住去睇翻。佢唔會打交叉噶，佢唔會覺得你冇搞咗咁多年都串唔到字，佢唔會用分數去斷定呢個人嘅。我哋學校都係，所以唔好咁容易就串唔啱個字。其實我哋覺得係啱噶吓，嘅音上嚟講，但係個家長已經晴天霹靂，唔得，我就要你啱為止，佢接受唔到個過程啊。係，所以某程度上咧，即係點解巴黎或者團隊咧有呢個就係家長拼音課程咧咁樣，都係想家長了解到多啲。喂，其實家長點解學拼音？其實某程度上都係想大家去了解一下。喂，小朋友其實佢哋係點樣去拼呢啲字啊？喂，學到咩階段咁樣？係，咁呢一個咧，其實我哋整咗呢個 online 課程咧，其實試驗版啊、體驗版22堂嘅啫，22堂係 online 課堂，用你自己嘅時間速度，叫做Read for Fun READ read for 係4字，FUN 分親子拼音課程。OK Read for Fun親子拼音課程，咁入邊係乜都有晒，有工作紙啊，又有原音卡啊，有老師有個電影俾你教啊，發音把口係點樣喐啊，所有埋詞彙庫啊，全部俾晒你。咁我哋用真人去拍2個，一個英國老師，一個加拿大老師，同埋我去解讀用中文。咁所以冇理由你唔明噶啦。咁如果你覺得好，再去另一個 level，咁我哋仲有另一個 level，你就可以去買。OK。咁所以呢個你哋可以上我哋 ABC Pathways 嘅網站去訂購。
係咁，所以咧就係詳情就可以去翻佢哋嗰度去睇翻啦。咁當然啦，我哋上個星期都有提到，如果大家喺即係不論係譬如教學方面，又或者係即係小朋友喺讀書，或者話學極個拼音都唔識，有冇任何原因啊？咁樣都可以咧話俾我哋聽，我哋有機會㗎。除咗你可以文字上面啦，亦都可以有機會咧，我哋可以打翻俾你，真係可以咁直接地去了解一下究竟你小朋友有咩情況，我哋可以點樣幫你拆彈都得嘅。係啦，咁啊，大家可以上到咧就係人仔細細嘅 Facebook page 啦，或者咧就係巴黎與你同行嘅 Facebook page 裏邊咧，就係留言俾我哋，咁我哋咧就會 follow 翻你嘅情況噶啦，咁啊。最後咧就記住做一個精明嘅父母，真係要學識咗先至去判斷究竟你嘅小朋友而家學緊啲乜，同埋有幾叻。係，咁你先至再選擇係咪真係會話佢啊嚇？當你明白嘅時候，你就唔會話佢噶啦。今日唔該晒巴黎，下次傾，拜拜。